呢一個係一個好叫做冇做足功課嘅一個影評，咁所以大家可以當笑話傾下偈都得㗎啦。咁首先先講講即係我對於黑社會第二部嘅睇法先咯。咁即係分為兩 part 咧，叫一個係觀感同埋即係嗰個臨場睇完套嘢，成套嘢俾我嘅感覺係啲咩啦，同埋即係角色上邊嘅嗰種即係感覺 feeling 啦嚇。咁啊啲好主觀嘅啫，咁就希望大家唔好屌啦嚇。咁就首先講咗即係整體故事嗰個叫做感覺先啦，咁就 OK 嘅個。即係個畫面上面，但係嗰個節奏上邊就我未必接受得到，因為佢係需要一啲好長，即係每一句對白你都要需要啲時間去消化。咁但係呢套嘢係即係大家都知啦，勁撚多文戲啦。咁文戲最主要就係你消化完，你就要即刻 move 去下一個對白，再一次消化咧，係真係有啲吃力嘅睇呢套嘢。咁即係對於我嚟講啦，雖然我都即係叫做略為即係一知少少對於即係馬飯同埋貝托，即係馬飯貝托同埋即係黑社會故事裏邊啲關係啊，主要就咁，所以呢套嘢我覺得即係唔完全適合啲新手啊走過去戲院去睇呢套嘢嘅。我反而覺得你要係即係對要是整個世界觀有一定嘅認知同了解，如果唔係你好難明白到即係成套嘢每一個對白或者甚至係每一個動作啦，或者即我唔可以叫動作，叫做總之發生緊嘅事，你冇辦法即時了解或者你唔明咧，係會有啲麻煩嘅。我自己覺得。咁好啦，咁呢個位就係我自己覺得認為整體戲嘅觀感，同埋即係都係嗰句咧，嗰個文戲上邊係真係頗為略多嘅。我覺得即係打即大家都知打鬥上邊其實都唔多嘅，即係第二集承接翻第一集嗰個叫排序上邊啦，咁所以都我個人認為唔係幾 OK 咯。咁即係作為一套《機動戰士高達》打住呢個名號作品嚟講的話，咁但係如果你唔係話啊，唔係我哋唔係打住《機動戰士高達》，其他嘅我反而會覺得好少少嘅，就係咁。咁好啦，咁我哋去到即係角色嗰個，即係我自己對角色有啲咩睇法。咁首先我淨係會講主角啦嚇，就黑社會 lawyer。咁即係你問我，佢俾我嘅印象，即係第二集啦嚇，第一集我唔講啦嚇。第二集嘅印象就係我覺得佢係一個真係精神病，跟住走去話要做低聯邦嘅人咯。佢俾我嘅感覺就係呢樣嘢，而係我會喺成套劇裏邊見到有好多即係我自己個人認為啦，係啲好仁慈嘅一面啦，叫做即係我會覺得就而嗰樣嘢係真係令到佢之後。即係我覺得喺故事裏邊，即係大家都知啊，佢之後死嘅其中一個成因咯，我覺得就係因為佢嗰個決心係唔夠啊，我覺得。即係你會一方面見到，即係佢同梁產妞打嗰陣時，佢會聯想到去阿寶，然後去調鳩阿寶話點解即係調鳩阿寶話點解你會覺得人類係仲有希望？亦都佢講咗一句説話，我覺得好。即係叫做好入到我個心，就係地球冇呢個容量去接納到人類嘅自私呢樣嘢。咁呢樣嘢其實都係圍繞翻去翻馬飯嘅題目，就係講翻阿華沙點解要將粒石仔抌落去地球。而呢樣嘢我會喺陣間完咗黑社會嘅部分再去講嘅。咁但係又好笑嘅就係佢其實由頭到尾就係同死人去。即係講述呢樣嘢，我會覺得係真係有啲精神病，同埋你會見到佢係有好多即係啱啱正所謂好迷之操作啦。呢個劇透㗎啦，已經係咁即係你會見到佢去到嗰個基地，然後佢竟然係諗住放走嗰啲虐待咗，即係雖然即係我唔可以話虐待啲人去食啦，咁但係。作為一個恐怖分子，佢落得機見到人，佢問完嘢，然後就話要放生呢樣嘢，就完全係唔諗 make sense 啦。我自己覺得，即係我即係假若啦嚇咁即係正常嚟講啦，我覺得都係滅口會好啲啊叫做。咁呢樣嘢我會覺得就係佢唔夠，即係我覺得喺呢方面我覺得做得唔夠好啊。而
而亦都好老實説嘅係，作為一個恐怖分子頭目，你唔去將一啲人去滅口，其實即係叫做你每做低一個地方，你殺一個人，我覺得呢樣嘢你應該要做好嘅心理準備。而喺成套嘢裏邊，你會見到佢係真係每一次，即係同埋每一次啊，見到佢係會即係放人咯。呢件事我覺得即係作為一個恐怖分子係唔 make sense。而但係又好笑嘅就係佢自己係作為聯邦即係聯邦軍裏邊林有德個仔，而呢樣嘢就係我覺得佢同恐怖分子會有衝突。即係你會見到其實佢有三個身份，一個就係馬法提恐怖分子嘅組織嘅 boss 叫做都算係。咁而第二個就係佢作為林有德個仔啊，第三個就係佢而家做緊嘢就係繼承翻瑪莎做緊嘅嘢啦叫做。咁呢樣嘢就係呢三個身份係有衝突，而令到我覺得成個故事張力係 OK。咁但係問我佢嘅做嘅嘢係咪好戇鳩咧？我一定覺得係嘅。咁就即係你會見到佢可以無端端打同女產撩打下，你會突然三部撩出去，然後係同阿寶傾緊偈，而明明好明顯就係嗰個女產撩嘅駕駛員冇講嘢，佢都可以成個嗰啲即係我唔知點講好，因為我記得呢個好似有個叫症狀，好似係總之係。我唔會叫咩名啦嚇，因為我唔係呢行啦叫做咁，但係係咯，佢俾我嘅就係呢種感覺，即係打下可以無端端同死人講嘢啊！呢單嘢真係搞得唔掂喎。咁雖然最後打贏咗，但係我亦都拗晒頭，點解佢唔係補頭？就係咁。咁好啦，咁我哋去翻即係啱啱我想講即係嗰個麻煩呢樣嘢啦。呢樣嘢都係我第二個認為佢好鮮明嘅感覺，就係即係我哋會以一個上帝視角去睇呢套嘢嗰陣時，就已經係覺得瑪莎提出抌石仔落去撞地球呢件事係合理，甚至係覺得一定要發生啦。咁但係我好想問一個問題，就係佢抌咗粒石仔，佢真係會改變到個地球咩？即係阿面改變到嗰個思想，即係。抌完啲石仔係啊，咁逼晒啲人上宇宙，咁但係其實你喺宇宙上邊都可以係有分階級㗎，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我哋以上帝視角嚟睇，咁梗係覺得瑪莎提出嘅嘢係啱啦，咁但係喺呢個 moment 啊，即係阿面睇完哈薩維之後，咁但係我哋唔知道抌完粒石仔係啲乜嘢㗎嘛，即係除非佢好似官方咁樣類似出個 G-Class。即係啦，咁 G-Class 即係平行宇宙講呢樣嘢，咁所以我會覺得就係即係啦，我覺得即係 U.C 就係一個好討論性空間，但係亦都帶住少少偏見嘅嘢去討論啊。咁所以整套嘢嘅感覺就係這樣。咁講翻即係呢套嘢啲優點先啦。咁即係人物描寫嗰方面啦，叫做係 O.K. 嘅。點解話 O.K. 嘅呢樣嘢咧？就要即係叫做歸咎於喺即係套嘢嗰個時間問題。咁呢樣嘢我陣間先講。咁畫風嘅方面咧係夠寫實嘅，亦都有一種感覺係真係哇就係好真實嘅感覺咧，有啲叫做咁，所以呢套嘢嘅評價都 O.K. 整體嚟講。咁好啦，咁去到缺點啦，咁就我覺得即係正如我講啦，呢套嘢其實文氣都略為多，亦都喺我啱啱開頭講咗，就係你需要去消化每個對白嘅係啦，即係對白啦，咁同埋即係對白嘅內容啦，咁同埋我覺得即係整體而言就好多嘢係用對白去帶過，即係。例如係有一幕係即係哈薩維同即係叫做啲組織傾完，叫佢去襲擊個基地之後，嗰幕係有個即係叫潛艇喺度啦。咁而去到海底咧，就直接 move 去咗 Kiki 同埋阿 Kinis 去話我哋成功將即係叫做話將馬法提嘅其中一隻艦打爆咯。咁呢樣嘢就即係我覺得可以有更多嘅位置去描寫，而但係官方即係成套嘢就直接用一句説話去帶過。咁而且去到即係有一幕去到再習主席再現啊，即係部 X 根特再現嗰陣時，其實就有一幕係即係出現之前係爆炸，而嗰幕就唔知做緊啲咩啦，叫做因為我
即係睇嗰陣時，我唔知係咪 skip 咗啲劇情啦。咁 What If 根據翻官方嘅講法，即係我自己上網查翻咧，咁就係嗰幕係應該係佢哋襲擊個基地啦。What If 咁總之其中一個角色就即場死喺，即叫又唔係死喺哈薩維面前，係哈薩維見到爆炸走去 check，見到係同伴部機就知佢死咗。咁呢樣嘢有一個好大，即係好快大個嘅。咁然後去到落到地下就又話有個同伴死咗。咁呢個位又係我睇到拗晒頭嚇，你點解即叫做個恐怖分子個男炸鳩完之後，然後又好似係啊，即叫做睇到拗晒頭啊，叫有種感覺係咁啊。咁同埋即係我唔知係戲院嘅問題啊，定還是係 What If 啦。總之係佢好多嘅戰鬥場面都喺黑媽媽度啦，而本身戲院咧都黑媽媽，咁你叫我咧即係點睇咧？咁呢樣嘢就係啦，我唔知係睇2D 嘅問題啊，定係點啊？喂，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戰鬥畫面就，唉呢啲就好個人嘅。咁就係啦，咁所以套嘢個缺點係多，係即係我自己而言啦，我覺得都算，又唔可以話係即係好影響個觀感，純粹係就係俾我種感覺就係我需要喺睇嘢嗰時要諗咯，呢樣嘢就我有少少係唔 happy 係，咁但係整體睇係 happy，即係叫做開心啦，同埋一啲多咗個位去即係探討翻麻煩呢套嘢啦，係啦，咁所以就是這樣。咁啊，仲有一個額外少少嘅有趣嘅位置啊。咁啊，小弟咧其實就今年考 DSE 嘅，咁就因為我就考 speaking 啦。咁其中一題咧，我相信大家自己網上查都查到。咁有一題係講有關電影取景啊。咁啊，因為小弟咧係喺呢個3月27號星期五夜晚睇嘅。咁係啦，我考 speaking 已經考成10日就多啦。咁咧。當我睇完知道佢有喺香港取景嗰刻，有種奇怪嘅感覺，就係點解我唔早啲去睇嘅呢種感覺咯，係啊，咁即係早啲去睇咁可以 speaking 講出嚟啊嘛，咁同埋有個好不解嘅就係咧，有一幕係 Kiki 喺機場走完出嚟咧，咁嗰個位就好明顯係應該係東隧嚟嘅，咁但係 Kiki 上去佢嗰個豪宅嗰度咧，佢經過山頂，咁我就喺諗走紅隧唔係會快啲嘅咩？咁啊，係啦，就是這樣，係啦，咁就最後做翻啲老土嘢咧，就希望大家可以 like and comment share 呢條片出去，咁就係咁啦。呢個係個可係叫唔正經嘅影評嚟嘅，或者係叫純粹我自己嘅個人感官同吹水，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